你好，你叫咩名啊？ Hello，你好啊，我叫 Sagarika Tripura。好長啊，可唔可以短啲啊？ Rika Tripura 20。嚇 Rika Rika。叫 Rika 得唔得啊？係啊好啊， Rika 叫 Rika 都得啊。OK，Rika 你今年幾多歲啊？ 24歲。你結咗婚未？未啊？有冇小朋友啊？冇。嚇，有好多都有小朋友喎，你冇小朋友啊？冇咁樣，我爹忙㗎啦。哦，明白。OK，係。咁我想知道啦，你以前呢有冇喺其他國家做過嘢啊？冇。咁淨係喺香港。係。咁你喺香港做嘅時候係照顧乜嘢人啊？照顧小朋友、婆婆，跟住先生太太。咁小朋友幾多歲啊？6歲，仲有8歲。哦，兩個，咁即係讀緊小學噶咯喎。係啊。Primary school 噶咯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明白。咁我想問下啦，你喺嗰度做咗幾耐啊1年。點解1年啊？我媽媽我傾偈幾好，跟住媽媽中意我。哦，即係因為你啱啱學廣東話，唔係講得咁好。係。明白。唔緊要，咁睇下幫你再揾下有冇老闆，好冇？係。咁我又想問下啦，你驚唔驚狗啊？唔驚狗。唔驚狗㗎？係。肯定啊？我中意狗冇。係啊，好中意狗。大狗細狗咧？大狗咧中意，細狗咧中意，我唔驚我。係你肯定啊嘛係。 ？OK good。咁我又想問下啦，如果唔放假得唔得？得。好，咁我哋唔放星期日假得唔得？得。咁如果唔放假唔俾錢得唔得？唔得，我要錢。講下少啫，唔係真係唔俾錢，咁都係會俾嘅。係。好，如果呢嗰啲片呢，我覺得都幾好㗎，可以 send 俾老闆睇嘅，你 O 唔 OK 啊？ OK。可以啊嘛。係。咁一晏少少，我話翻俾你聽，老闆中唔中意你啊？係。OK。係，拜拜。